凌晨啊，我們的日子又係得鳩閒啦，放工朝頭早又瞓到晏，所以有時過咗晨光先出，不如夜晚拍一段，大家吹下水啦。咁就幾分鐘一講啦。嗱呢度我冇玩啊，點解咁講咧？頭先我其實就做咗張喺個紫色線嗰度箍落去嘅，但係去到藍色線咧，好似震下我走鬼咗啦。唔想捱過夜啦。咁同埋留心下啲 U 盤啊，今日啲 U 盤咧好奇怪㗎，所以就可能特朗普今日有啲嘢搞咧，會有啲對於美國嗰啲有啲大事發生啦。肥咗上去啦，我有做到肥咗上去，咁變咗你哋做唔到就冇辦法，因為太啱啱收工。行緊翻屋企，我先醒一係喎啲。頭先應該不過冇啦，我掛盤嗰陣時已經去咗，突然間一嘢一入完之後肥咗上去都講唔到啦，冇辦法。咁啊加單啦，都係咁啦，都係嗰啲啦，嗰類嘢啦，係咪？咁就幾特別嘅都係啦。嗱呢啲嗱又喺度磨緊，呢個就喺度磨緊，呢個係未開盤嘅。但係都係肥翻落去㗎，係咪？有啲消息係講咗係，咁我張單唔死得咯，唔死得咪唔死得咯。應該守呢啲位會咁穩陣就呢啲啦，點解因為咁嘅原因啦？咁就唔使輸咯，係咪？仲有個油啦，油你啦，啲油真係唔到你唔信，又肥咗上去，掛咗個盤入唔到，但係頭先喺嗰個15分鐘圖咧就做咗下。食咗糊啦，短炒，咁呢度呢個位置咯，咁樣咯，呢啲區嘢呢堆嘢啦，做咗個短炒，個底嗰度做咗個短炒上去，食咗糊，個頂食咗糊，咁樣啦，咁同埋俾啲嘢聽，嗱佢呢個倒轉錘頭嚟㗎嘛，咁你喺呢度啦，都幾咩嘅，頭先嗰個。我燙得係我自己錄低嘅，所以反而燙得快啲，停一停先。咁呢個係大過呢個，可以再嘅講下錘頭，但係冇講過係呢個其實大過呢一個，咁你先做張單上去㗎嘛。咁你唔會話一見到倒轉錘頭即刻做嘅，唔會話呢度突然間打張單落去，因為見到倒轉錘頭啊、大位啊咁樣，冇可能咁做嘅。咁第二個呢個啦，呢一個咧就有啲抽象，其實有鷹就多鬼餘啦，即係其實叫做呢啲平頂位啊咁樣突破回測嗰入啫，其實都係嗰類嘢啫。咁下一個啦。呢個咧其實都係嗰類嘢咯，啲大位之後咧出現咗呢度啦，出現咗呢堆嘢就呢啲嘢啦咁第四個啦，呢個我覺得有啲多餘咯，我唔會建議做，因為其實你唔可能知道呢一個係向上升嘅，冇可能，即係除非你呢個大位，但係我就覺得無謂做呢啲咁高風險嘅嘢啦。咁下一個，呢個咧其實就係嗰啲我話高低腳啊，其實喺呢度有啲抽象嘅。呢個係叫低腳，呢個高腳。咁呢度大巴食細巴，大巴食細巴入得，係咪？所以我就覺得佢有啲抽象，所以呢個又係怪怪地嘅。呢個係對異曲同工啦。其實如果入嘅，我成日都話呢啲位置入啦，喺呢度入啦，手呢度啦，手上面呢個頂呢度啦，跟住就即係個針頂即係手呢度入，咁就手呢啲位置啦，跟住就食會有呢度啦，就係講解呢啲嘢啦。咁樣個膠袋喺度嚟嘅，唔知點解。可能頭先有人整啲嘢俾我睇，唔知道。
呢個我唔建議做嘅其實，呢啲我覺得無謂，任你點畫天花龍鳳都得㗎，係咪？咁又得，係咪？咁又得，係咪？無謂多鬼餘，呢個唔建議做。咁你自己睇下我咁樣解釋呢啲位置啦。其實呢個勾可能唔好做咯。鷹啊呢個就多鬼餘啦，唔好搞啦，係咪？呢啲都係突破回測嗰啲簡簡單單嘅嘢，係咪？所以無謂搞。呢個 OK 咯，係咯，冇啦。咁啊，講咗咁多先啦，因為其實都好多盤行晒，都冇嘢好講。留心啲 U 盤啦因為今日好似有啲嘢公佈咁，佢哋話今日好似有啲嘢公佈，特朗普有啲嘢公佈，咁變咗對於外匯嚟講，可能有啲其他嗰個，譬如英鎊對美金歐羅對美金咁同埋嗰個加拿大未知，加拿大可能會冇乜點喐住，遲啲先。咁必須就要認真小心啲咯，因為佢哋本身關乎嗰個關稅嗰啲咧，可能會有啲國家會將自己嗰啲你加我15，我咪將我自己嗰個紙幣貶值咯。咁你就睇你吹鳩你漲咩咁嘅意思咯。咁所以好多全部都轉弱咗㗎，所以我估到佢呢一級咧都幾明顯會上去上多一級㗎啦，唔使諗㗎啦。所以就我奉勸咧就趁佢如果一爆升上去一回測咧，各位就可能會玩 U 盤忙到不亦樂乎㗎啦。咁啊零係嘛？咁啊夜字啦，搞掂啦，咁啊凌晨啦，好啦，大家加油啦，休息啦，拜拜。